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近來咧，我個人就冇乜胃口，咁啊希望咧整一啲嘢咧就可以令到我食慾再振奮啲。我知啊，你而家喺度話吓，太太你食慾仲要振奮？唔好啦啩？咁人哋真係冇乜胃口啊嘛。於是乎，我今日咧就要整個麻婆豆腐，震一震佢。Let's go！ 好，麻婆豆腐咧，我哋首先要做咗第一樣嘢咧，就係醃一醃嗰個牛肉嘅。好，醃牛肉嘅材料喺度啦，咁好簡單嘅啫，都係正常嘢啦。首先有啲生抽啦，跟住紹興酒，然後糖撈佢先，跟住咧我會加翻啲水啦，然後一啲木薯粉。最後油啊，揾保鮮紙包實佢，放落雪櫃，起碼咧都要醃20分鐘啊嚇！搞掂咗個牛肉，跟住我哋要搞嗰個花椒咯噃。嗱，我哋咧今次咧就會用一啲一粒粒嘅花椒咧去做嗰個麻味嘅。咁啊，但係咧花椒咧其實市面上咧都有2款嘅噃，咁你千祈唔好買錯啦。就係呢2款啦。嗱，首先講下啡色呢一個先，呢一個咧反而大家咧就會見得多噶啦。呢一個咧就係叫做土花椒。土花椒咧就係用嚟做滷水嘢嘅，嗰個麻味咧係冇嘅噃，係得啲5香味嘅啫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如果你真係要做麻婆豆腐，又要用到伊元粒花椒嘅話咧，記住唔好買錯啦。跟住呢一個咧就係有麻味嘅川花椒啦，四川嘅川花椒呢啲咧，你聞落去咧都已經咧有嗰陣麻味喺度啦。咁啊，於是乎咧，記住你出到去買咧要買川花椒，千祈唔好買錯噃。而家咧，我哋就要將嗰個花椒嘅味道更加突出啦。於是乎，我哋要將佢烘一烘嘅白鑊啦，唔開火住，放咗啲花椒落去先。跟住咧細火，嗱，烘呢個花椒咧，千祈咧就唔好用呢一個大火嘅。大火嘅話咧，佢燶咗咧個味道就會打壞晒㗎啦嚇。OK，嗱，我哋嘅目的咧，只係將嗰個花椒嘅味道咧更加釋放多啲出嚟啊。我已經聞到啲麻味咧湧緊落個鼻度啦，哇，真係都幾香下㗎噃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揾個碟啦，然後將佢放落去，攤凍佢先，攤凍咗個花椒，跟住咧，我哋就揾個石鐘咧去中爛佢。好，磨到咁上下咧就 OK 噶咯噃。呢個時候咧，你係會聞到好香嘅花椒味道，哇，真係好正。然後揾一個細細啲嘅筲箕或者任何筲箕啦嚇，攞翻個碟，咁然後咧，我哋就將頭先磨咗嘅花椒咧隔一隔篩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有一啲殼咧就真係磨唔爛嘅，咁亦都咧你放落口咧就非常之唔吸引嘅。咁你盡量篩啦 ，OK， 燉啦，燉到咁上下咧，發現咦都唔係燉得太多咯噃，咁樣咁就 OK 啦。你會見到咧，呢啲就係你用到嘅花椒粉或者叫碎啦嚇。咁而剩低嗰啲咧，呢啲咁嘅渣仔咧，我哋唔用噶啦，我哋唔放落口噶，我哋呢啲高級餐廳嚟噶嘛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咁你就搞掂咗你嘅花椒啦，咁啊而家我哋去搞個豆腐啦噃。好啦，喺我哋切豆腐之前咧，最好咧就煲定1鑊水啦，因為咧我哋一陣咧要烚一烚嗰啲豆腐噶嚇。好啦，咁啊喺我面前咧就買咗一磚豆腐翻嚟啦。今次咧我就係揀咗一啲咧軟豆腐啊、嫩豆腐啦。咁我一翻到嚟咧就會用水啦，就加咗啲鹽，然後咧浸一浸個豆腐，再咧鋪張廚房紙喺度噶。嗱，咁啊首先鋪住張廚房紙咧，我就係因為費事個豆腐面會乾啦嚇咁樣。另外浸鹽水咧就希望個豆腐咧冇咁容易爛啦嚇。好。廚房紙不用要，而家咧我哋就攞翻個豆腐出嚟啦。咁我咧就唔會倒走呢個水嘅，因為咧我切完之後咧，我會放翻啲豆腐粒落去嘅。好啦，
首先咧，我會將個豆腐切開一半先，咁樣。點解咧？因為如果你就咁切咧，佢其實好高噶嘛。咁如果好高嘅話，你一切開突然間窄咗喎，佢就會冧，一冧咧就會裂啦。OK， 所以咧我哋將佢嗰個高度縮短，咁佢就冇咁容易裂開晒。哎呀，唔記得切多刀添，應該切多刀先界一條條啊！好，跟住切粒，放翻落個水度。咁咧用個水叫做做一個 cushion 咧，咁啲豆腐咧就冇咁容易爛噶咯。搞掂，等個水滾咧，我哋就可以去烚一烚個豆腐噶啦。好啦，水滾咯噃，咁我哋咧就要放少少鹽落去嘅。好，跟住將啲豆腐小心翼翼地放落個水度。然後咧，大概咧烚佢3分鐘到啦嚇，煮佢3分鐘到啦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3分鐘過後熄火，咁啊預備定一個燒機咧，我哋就將嗰個豆腐咧倒落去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啊由佢喺度，然後咧我哋就再去做啲切切剁剁嘅嘢啦噃。爭啲唔記得講俾你聽，點解我哋要烚個豆腐喎？其實咧就係想將嗰啲豆嘅腥味咧去除咗少少啦。咁啊之外咧，仲可以令到啲豆腐咧就再硬身少少。咁我哋一陣煮嘅時候咧，就再冇咁容易爛啦。就係咁啦。至於切切剁剁嘅嘢咧，其實係你哋做嘅啫。嘣，因為我已經做咗啦。嗱，依個葱咧，我哋就切佢葱花啦。跟住咧呢一度咧就有啲薑蓉啦，同埋蒜蓉嘅。嗱，你會見到我咧全部咧都用呢一個保鮮紙咧包到實一實㗎，因為咧我哋又唔想嗰啲薑啊、蒜啊、葱啊會乾啦嚇。之餘咁啊啲葱咧，尤其如果你唔包實佢咧，佢嗰啲葱味啊係會充斥晒成個廚房㗎嘛。到時咧太大陣味就唔好啦嚇。咁所以包住咧係好啲嘅，OK？ 好，咁如果你做晒所有呢啲嘢嘅話咧，我哋可以開始煮嘅啦咩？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可以開始咧煮呢一個麻婆豆腐咯噃。咁我哋咧要燒熱個鑊啦，同埋咧都係較大啲個抽氣扇，如果唔係咧，成間屋都係未俾太嫂鬧啊！好，哇，紅啦，跟住落啲油，牛肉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一陣可以用嚟去推嗰啲豆腐嗰陣時咧，冇咁容易咧整爛佢嘅嚇。而家都係用翻鑊鏟好啲。有啲牛肉煎一煎啦。好啦，燒到咁上下香啦，我哋落薑同埋蒜，跟住辣豆瓣醬，跟住加水啦。呢個時候落糖、老抽，撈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落我哋啲豆腐啦。好，鑊鏟可以退一退液先，跟住出呢一個。推嗰陣時咧溫柔啲，咁跟住咧你用中火咧再煮多佢一陣，咁啊等嗰啲豆腐咧索一索啲味啦吓，咁啊千祈唔好咧見到咁樣咧就即刻埋芡咯喎，因為咧我哋係需要個豆腐真係要入啲味先至好食㗎吓。OK， 好啦，煮咗一陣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放嗰個花椒粉咯喎。嗱，就唔好放晒，放啲，跟住咧我哋又推一推佢啦。剩翻嗰啲花椒粉咧，咁啊視乎你個人喜好啦。如果你覺得而家已經夠嘅話咧，咁你跟住上碟嗰陣時就唔使再落啦。如果你想再麻啲嘅話咧，上碟嗰陣咧再滲啲，咁啊正啦嚇。OK， 我哋而家再煮一陣啦。好啦，咁我就煮多咗咧2至到3分鐘到啦嚇。咁你見到咧嗰啲汁咧，哇都收咗啲咯喎已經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落個芡啦。咁但係你都要視乎你嗰個汁咧剩翻幾多喎，唔好嘭嘭聲係咁落晒佢喎嚇，逐少逐少落，可以落多少少啦。好，我覺得 OK 啦。跟住落葱花，麻婆豆腐完成。
食嘢，哇正啊！哦，哎呦，唔客氣啦。喂，點算啊？10碗飯喎，啲胃口翻咗嚟啦，點算啊？哇！我咧最後再加多咗啲花椒粉喺上面，哇正！好好味，撈飯一流啊！因為唔使攣骨啊嘛，正啊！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！多謝大家！食嘢，哇好味啊！